廣府飯局食得係福，談天說地，老友滿屋。我哋南北互通，語言無障礙。嗱，依家講下呢，就係太陽啊。普通話呢，就成日講太陽啦，係咪啊？廣州話就講熱頭啦。係啦，哇，個熱頭今日好興啊，係嘛？天氣炎熱嘅時候，咁我哋講天口慶。係啦，天口好興嘅，好曬嘅嚇，叫做天氣炎熱。普通話裡面講的太陽曬得很熱，那在粵語裡面說是好正啊，好正啊，個日頭好正啊。嗱，呢啲咧都係我哋廣州人去表達好熱嘅嚇，哇嚇好熱啊，熱頭嚇。咁啊天口慶啊，係嘛？天氣炎熱，咁我哋天口慶嘅，啊太陽曬到我們很熱的時候，廣州話咧就話好正啊。咁我哋細個咧嗰啲大人就同我講，個熱頭咁猛，唔好出去曬啊，好正啊，返嚟會中暑㗎，係咪啊？冇錯啦。嗱，我哋咧又同大家講下，我哋詠春12式其他動作嚇。今日咧，我同大家講搭手。咁搭手咧，嗱呢種咧就叫搭手。搭手咧都有內外搭手啊，嗱有內外嘅。咁搭手咧就好似點啊？好似條蛇咁啊！詠春係蛇殼相鬥啟發出嚟一種拳術。咁呢啲手型咧就好似蛇咁啦，嗱呢啲嘅殼咁啦，係嘛？咁咧嗱呢個搭手咧，我哋隨時都可以攞出嚟用嘅嚇。咁兩個人嘅對練咧，嗱佢打出嚟，嗱我哋搭啦，嗱我哋搭啦，嗱搭住佢啦。係啦，搭住佢之後咧，可以隨你變嘅，好似蛇咁嘅喎。搭咗之後咧，係啊嗱，仲可以拉佢埋嚟去打佢。所以咧呢個搭手咧又係好好用嘅一個動作嚟嘅。內外搭手